而家好啲。嗰陣時興呢啲樣啊。邊個你 partner 嚟㗎？呢個菲律賓歌手嚟㗎，係話時話你自己記唔記得呢個係乜嘢嘅？係我嘅特輯嚟㗎咯，唱 live 㗎。係啊，哇好耐，嗰時我喺日本，仲未唱感受前程。你幾時唔唱 live 嘅啫？唔係呢個特輯係全部用 live band 㗎，得真好瘦啊！哇好瘦啊！瘦啫喎，你塊面。走仲行手，木瓜咁啊！但係令我諗起啲黑人男歌手，黑人有咁瘦嘅咩？可能人啲變化好大舊時啦。阿琪琪同阿 Maggie， 依家咧就阿羅記問問題，問你哋3條問題，你係搶答，首先嗌自己個名先喎。你咯，攞其他一條問題。頭先我唱嗰首叫係咩英文歌名？琪琪琪琪 ，Only You。耶！第一個問題，阿羅記舊時着嗰套西裝咩色嘅？琪琪，琪琪，白色。哦，咁即係贏晒啦。贏咗啦咁咪第3題先啦。第三題頭先嗰個菲律賓女歌手着件衫係咩色嘅？琪琪，都係琪琪。紫色。係，即係頭先答咗兩題呢個攞犀利喎！琪琪，點解 Peggy 你唔夠人哋搶嘅？咁慘。你冇睇㗎 Peggy 啊 Peggy 有冇睇到啊 Peggy？我唔記得咗。哎呀，太好睇，因為阿羅記太吸引你，明唔明啊？太精彩啊！掛住望住個鏡頭咧，哇，羅記好靚仔，哇，流晒口水嗰陣你而家明白幾咁犀利好啦，嗱，琪琪送翻一份獎品俾你啦。哎呀，好重啊，歡樂先生，修正嘅替身，有一個咁大嘅公仔啦，然之後咧有一對咧好可愛嘅加菲貓手錶送翻俾你啊。OK，啱晒啦。中唔中意？多謝。好啦，多謝晒你有冇點唱啊？喎。有冇點唱啊？點俾屋企人聽，同埋莎莉、係。 Kitty、仲有呢個咧，羅記。係，梗係羅記啦。Peggy 啦，Peggy 有冇點唱啊？點俾 KBCI 嘅105A 班聽，同埋你哋咧？好，多謝多謝晒。啊，好啦。